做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哋話個好消息俾你聽嘛，咩好消息啊？你就嚟嫁得出啦，唔使做老姑婆啦。哈！你咪喺度亂噏啊！我嬲㗎。我一啲都冇亂噏啊！你阿哥同我爹提親喎。不過真係可惜啦，真係可惜啊！可惜咩啊？可惜我唔能夠娶你做老婆咯。我自細就同阿小田子福為婚噶啦。雖然你又唔可以做我老婆，不過坦白講啊，我係有啲中意你嘅。我覺得同你喺一齊仲開心過同阿小田。真啊！我講下。你走啊！緊姑娘，走啊！算我對唔住啦，緊姑娘，開門啦。叫你走啦！緊姑娘，緊姑娘，咩事？啊，譚大哥，冇事啊。走啊！係我啊，大哥啊。你喊嚟？咩事啊？冇嘢啊。其實你唔講我都知，不過姻緣呢樣嘢係唔可以強求嘅。大哥你咪亂噏啦，鬼中意佢啊！佢正話口花花撩人哋喊啫嘛。阿瑾，我決定聽日起程，呢次上京前途未卜，你要小心照顧自己喎。大哥，我唔想留喺呢度啊！阿瑾，你一向都係好豪放嘅女仔嚟嘅，呢啲咁嘅小事又點會擺喺心度咧？大哥你放心啦，其實咁多年嚟，我哋都係相依為命，未曾分開過嘅。如果有咩困難，我哋應該一齊承擔至啱㗎。我嘅意思係，我想同埋你一齊上京啊！好啦，聽朝一早我哋上京。